爸媽去玩時，個仔，你慢慢食啦，我出去浸溫泉喎。喂喂，咪住，大把人等住我而家。飯都未食完又走啊？食完啦，食完啦。10日8日都係咁嘅，飯都未食完，同啲豬朋狗友衝出去玩，幹乜嘢啊？出去浸下溫泉啫嘛，咁都唔得。出咗去你就唔好翻嚟，我同你講。我理你唔到，我叫你老婆嘅理你，媽你出嚟話下佢啦。係啊，今次係我安排嘅喎，我哋兩個去玩啊。兩個加埋成100歲個人啦，仲唔識諗？但凡你兩個啊，攞出去玩啲心啊，喺自己身度啊，諗下第日想揾多啲錢啊，煮咩菜譜啊，第日點樣幫我湊人通人 ，BB 點樣帶啊，我都唔使喺度執碗啦，咁辛苦，我老咗點樣靠你哋啊？第日咩？上個禮拜咋？我阿強啊，我個 friend 啊，你見過㗎？佢老豆啊，賺咗3000幾萬啊，話買台 band 俾佢啊，仲有咩阿子晴嗰啲啊，嗰啲嫁妝啊，嗰啲全部一手包辦啊，老豆搞㗎，你兩個點啊？出去玩，算啦，委屈我啦呢世嚇，可唔可以俾我省心啲啊？可唔可以俾我喺屋企可以做一個廢柴啊？個仔你過嚟，過嚟坐陣。Oh no！呢個視頻你睇，得唔得？得，有我頭家有我得㗎，好正，即刻洗乾淨佢。好，全部所有嘢得乾淨啲。好，聽你啦，係咁啦。生個仔翻嚟，我自己識湊㗎啦，去啦。